呢個項目關注嘅人唔係好多，我今日經過入到嚟，有啲驚訝，居然係咁鬼死靚啊！121方4房嘅戶型，呢邊就廚房 U 型廚房，老闆嘅3件套啊！餐廳嗱，睇個客廳幾闊，外邊咧仲有個長陽台喎，呢個陽台有成7米長啊！飲咖啡 BBQ 都冇問題嘅，佢係望翻小區嘅園林景觀嘅，高層咧就可以望到江景嘅喎。我哋睇下房間呢邊，呢個咧就長輩房，長輩房連接陽台，夠光猛啊！呢邊就公衞，漢斯格雅嘅潔具啊，高檔大氣啊！兒童房夠溫馨啦，佢嘅中學就係石岐中學嘅喎。項目咧，佢哋山姆又好近嘅，先2個路口，行路過去都 OK 嘅。而家佢係精裝修交付啊！呢個項目嘅交標咧，我覺得呢個片區確實係可以喎。主人房夠大啦，衣櫃位1.8米床，大飄窗，全部有晒。有興趣嘅朋友可以 call 我。